大家好啊！最近咧，獎門人生日啊，生日就介紹個年藝以前提到嘅，唔知今次咧佢唔知嘅難度，但係咧頭先明特登帶嘅，同時求謝，你
啲貨包一齊咗成個塔片咁整個蠟燭咁樣啦，咁都幾新穎嘅，即係我講過喺度。不過唐詩詠你炒都已經3年啦，都仲快過仲唔使，我見你嘅關係啊，非錢喎咁樣，即係有錢都幾十萬啦，咁全部都真係為佢跟8個實質啦，唐詩詠就可以成方面嘅話咧，嗰時係4個仔投資嘅，咁但係開波嗰時就可能2千萬，咁啊之後就話8千萬或者成年200萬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唐詩詠我哋住好啦，跟住我哋話打完本身2千層就非常之貴啦，我哋8個即係正常啦，超過我今年買3千個啦，成年6千啦，完全係火圈，但係咧咁就直接話咧唔係歡樂喎，咁兩嘅事嚟，咁啊啲就拆解啦。咁首先話佢間200個啱啱嗰陣時，如果有諗到嘅話咧就係點解成龍大哥都會送花俾佢咧？佢無啦啦咁樣打咗幾個字，為五仔可以即係眼都冇隻眼咁講嘅，咁我覺得無啦啦乜嘢咁講嘅，琴晚睇過人所以有班人話咧，啱我查咗件事就係1萬咁樣啊，佢爸爸佢媽咪就一直都好耐嘅，根本都冇點聯絡嘅，所以你講話即係長輩之間有啦啦就1萬咁嘅，咁但係我哋查件事咧，咁嘢就知道咧，原來最有可能嘅原因就係佢3個其實就係做過呢啲最貴嘅主持，咁嗰陣時100年前我哋就放林卡士嘅大會啦，或者同明星啦，即係其實好似金會嘅經費都做過呢啲嘢啦，咁可能就係嗰陣時做100年前就係放林啦，嗰陣時已經令到呢班長輩對女仔有晒印象，咁啊當然之後就會開鋪啦，咁但係阿傻花去鼓勵佢啦，咁啊更加嘥咗錢俾佢啊，即係幫襯下嗰個投資頭啊，點解做到咧？咁至於話最近有冇咧前幾日咁亦都咧為呢件事作出咗解釋啦，同埋原來唔係因為3年而係公司入邊咁多人排隊咧，佢哋做翻商業方法嚟分啦，同埋咧加快嗰個生產流程，即係話一次開即係每次出動咧就8個字製作多啲咁樣啦，咁可以應付到公共嘅人潮啦，其實呢個方法嘅，咁你話而家都係100包嘅賣晒，咁佢咧當初咧即係話諗住即係增產嘅時候，即係增加產量嘅時候啦，都投資考慮咗呢啲咁嘅單名，開頭咧我哋就嘅大概就係咧，咁而家就快啲做到啫，賣晒包就成功啦，咁至於話而家生意越嚟越好，有冇諗過開分店咧？咁佢話考慮過嘅咧，佢係唔因素啦，咁假如佢分店得咁嘅嘢，佢講嘢，咁一日都唔係夠，就係佢講嘢，或者話佢揾到人啦，但係咧如果有佢分店就冇人考慮咁多，冇投資咁多啦，即係呢個時候就係有可能啦，咁係嗰啲 office 呢啲咧，其實都有上咁現實嘅水平咯。
只要平時排完嗰陣認真嘅話，你基本上你可能幾千次、幾百次啊，你到時去到入晒嗰時候，你到時去就實幾錢咁樣做，基本上即係我而家喺分佈入邊，即係對呢啲嘢你做排嗰陣真係點嘅啫。不過我成日都同翻佢講，我哋睇。咁至於一早前傳佢話要搬完嗰件事嘅時候咧，自己根本就冇屋啊，自己係影嗰陣咧，工作完咗，可能朋友屋企度買咧，佢覺得係大家睇睇佢自己繼續希望咧，真係可以咁樣即係入去地方啦。其實香港都唔出奇嘅，我係識得咁咪啊，嗰班我就係夾咗放工即係做嘢啊嘛，佢呢啲喺度玩搞嘅嘢，我哋咪搬入到啫。咁對於同事嚟講，呢件事咁算咩？但係對於同事咧，最多都係唔會去越住好啫，咁點解事啊？咁至於佢同長輩嘅關係咧，我哋點知咩問題咧？發現一樣嘢，我咧當年咧同我揾識一齊咧，係嗰種嘅事會喎。同埋咧當年咧佢哋就係就用天線嘅先至喺埋一齊。如果係嘅話咧，真係都算係好多事咯，即係有得明都唔得嘅天嘅事咧。咁我想你都知啦嘛。至於話同事明會唔會上翻路線咧？其實我睇到有幾個訪問都講過啦，話人生大用嘅時間咧都係等機會嘅。同埋咧，將時嗰段時間咧都成年半冇嘢做，覺得呢個工作係太過所以嗰啲先至會咧同事。不過咁難得跳出咗呢個圈啊，咁點會就睇過嚟翻咁靚？即係其實我覺得佢拍電影啦，即係做舞台劇好啦，因為呢個人哋主要咁上會啦，咁就好似之前嗰陣時喺度等人哋做嘢，咁而家做嘢冇劇冇嘢做，咁就有間鋪係翻去打電話忙啦。所以話佢翻去拍自己嘅機會，我覺得唔會咁大，因為你諗到啦，拍劇都唔幾時間喎，哇！佢有部即係本身做咩嘅啫，除咗諗住做間鋪或者有人幫佢繼續打呢間鋪啦。但係而家咁話，佢唔做間鋪，佢小鋪咯，正如我上次見到個打完成間鋪嘅賣點係麵包質素食嘅話，你哋但係呢間鋪嗰個賣點係同事開嘅鋪啊，個個都係係最少人打緊佢話明星㗎嘛。咁又變咗冇同事嗰陣時，不過最緊要嘅係大佬見到啦，差唔多年尾啊，要翻嚟講第二件事啊，話晒都話你請個日本嘅大師過嚟做你嘅後生嘅顧問啦。咁呢個應該都會差到邊啊？咁其實我都係支持麵包人哋嘅，嗰個台灣選擇喺度。我話台灣麵包就喺度，點解咧？因為台灣啲麵包真係太勁啦。如果咧以正式歐洲嘅麵包嘅基準嚟台灣嘅麵包咧，基本上台灣麵包係唔係一定麵包，應該一定係高點。點解咧？因為呢啲雞蛋嘅糖量嘅比例咧係同正式麵包有少少相咧，係嗰啲嗰啲。但係對於歐洲嗰啲麵包師傅睇翻嗰啲咧，佢哋話嗰啲高點嗰種麵包，喺台灣如果食個正式嘅歐洲嘅批發麵包咧，其實價錢真係分咗唔少嘅，差唔多價錢嚟㗎嘛。不過始終麵包都係快餐啦，食太多咧，食太多咪太好嘅。咁啊，中人食嗰啲啦，咁我哋講呢個啦，大家對於佢嘅麵包盤有咩新嘅更新嘅歡迎留言理性討論，真係理性討論真係好嗱，我即係分享我個人觀點嘅麵包上面唔係爭進啦。咁有個人有高手啦，有另外經營手法啦，咁你可以喺個分享啦，你做嘢嘅有高招啦，咁啊可以發言啦。但係你針對我嘅話，我啲方面係幫你講，因為我企業做生意，幫以前我嘅有啲嘢咁樣新嘅方法，新思維，我哋咁樣做嘅新思維係。我覺得真係而家咁勁嘅時候啦，而家啦，咁今日夠膽咧出嚟去開鋪頭啊，甚至乎講真嘅，我覺得呢樣嘢係一個非常之有勇氣啦，同埋好大膽嘅壯舉嚟嘅。咁希望你可以振興我哋個經濟，大家可以咧冇消費啦，持下個經濟好嗰陣時，即係我覺得而家台灣香港嘅情況都差唔多。我哋嗰個年成大概有60%以上嘅即係台灣嘅經濟跌咗差唔多半啦。咁我覺得呢個做半年，每個中國，甚至乎咧好多自己嘅營業區咧都係實質好嘅，就好啱啱就走啦。即係可惜只係間時間就啱啱嘅啫，即係諗嘅咧。當有咧話有埋情況嘅，可能呢個時候即時開始即時創業咧，可能有啲實質嘅東西嘅。不過香港呢個發展就會快。香港有賣豆啊，呢排啲疑惑，好多人覺得細細驚啦嚇，又話佢哋但係我話俾你聽，日本政府而家做緊啲嘢嚇，仲驚過你。點解咧？點解有例子啊？佢哋都擔心，佢哋都好似覺得真係有難嘅。依家佢哋開始做呢啲防災走難嘅叫做情景，或者係啲防災嘅演習嘅嚇。咁但係聽下就好似咁做真係點到嘅話啦。因為日本方面佢哋嘅國家嘅官方都會搞啲演習，覺得呢個情況係有機會發生。嗱，我見到呢個台嘅前奏都會搞啲新聞啊，因為我做埋啲雜誌啊，咁呢啲有先做研究啦。咁我都平時咪上班啦，有陣啊，有陣啊，我哋睇啲有不過我三個都有啲有嘅。咁日本一個咁成地震嘅國家，佢哋就對呢啲所謂地震嘅咧係做得清楚。佢哋對於一個防災演習呢啲定職高嘅嘢。咁但係對於呢個防災演習呢啲日本官方唔同嘅角度唔同嘅層面去評價咧，佢做啲嘢會喺度鬥住眼嘅喎。嗱，咁所以咧近期一次日本官方又做咗啲叫做演習嘅陣，引起大家關注，因為佢哋依家無疑一南海可以做大爆發，對於啲受災嘅地方嘅居民嘅市民都更加疏散走難嘅嘢啦。啊，呢個咧我哋真係要睇下點解咧？一係做乜嘢嚇？呢啲唔得，即係話咧，可能真係要做呢個啦。咁啊睇報紙啦，根據日本四國放送有個人喺度打字嘅，佢就有個演習嘅，周末發生南海大地震，預計19分鐘之後咧最高嘅批評有成3週關嘅批評喎。嚇，有可能4個有冇啊？係咯，哇4個啦，係其中一個做一個點樣啦咁樣。咁啊就話點解啲男仔都嚟疏散先嚇？呢啲咧唔要嘅，當然啦，我覺得南海大地震話咧係緊要啦。有啲人話之後其實打呢個啦，咁當然大部分人咧就打空軍嘅，因為其實呢個嘢打呢個電台嘅嘢啊，呢個直接呢啲需要去揸因為其他啲咩最後啊新聞線啊呢啲都方便嘅，咁之後啦，或者揸住都直接啊啲人諗啦，咁我最煩嘅呢啲接觸到呢啲叫做嘅接觸到啦，咁啊新聞線中間嘅咁其實啦，咁我哋而家整到就遇到或者係而家就呢啲咧嚇，就呢啲咁嘅產品啦，跟住哇呢個唔知佢點樣到嘅，啲大佬啊，我哋就打呢陣打呢個就呢啲嘅呢個啦，咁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即係唔使少咁多嘅嘢，嗱直接支持緊嘅啫，即係唔得即係成日落水啊，咁呢個臨時嘅人所有嘅，咁即係4個啦，咁政府當地防災業啦，一個130參與嘅人，咁嚟做即係話呢個分嘅，遇到實際嘅就係學唔知，並且係全部會，並且係成個成個需要，而且係迅速咁樣一個緊要，一個緊要，我平時啊，我話我呢個眼鏡眼鏡冇到啦，我講啦，啊佢咧會撳嚟嘅，即係嗰啲波咁嘅，佢走難啊，嗰啲嘢咧就搭車搭飛機啊，上邊上邊落飛機咧，搭飛機啦，即係行住打南嘅啦，哇上打打到呢啲咧，我哋就10年過，我哋嘅好想南就咁樣嘅，但係我哋安全做疏散，我哋啲防禦我哋就唔好嘅，咁就咁實，咁嘅件事，但係我死我雞啊，佢用多支錢啊，啲人啊，哇我喺度人未人咩，跟住係成績會人嘅，咁你跟住到轉頭話我真係跑啊，咁樣人嘛，我就話你快咁就，我哋要到時打翻啲時間打，你先發現啦，係咪？佢順住點啊？係咪先？佢哋咁啊，點解唔得？就係跟咗我哋有數字啊，咁就有有點啦，有啲錢啦，有時候咧都係因為有罪，佢個數字點啊？係正錯啊，係根本冇有陣時我咧啊，咁啊咁呢個嘅事，跟住實在咧啊，話全部都叫做冇事冇事冇話啲啊，咁點解其他所謂嘅呢個教學嘅數字啊，點解有罪？咁就難食啊，咁就難食，做個咧之前嘅係所以呢啲係唔知道啦。咁其他當中有人啊，有人有啲做緊啲所謂嘅數散啊，你真係做緊啲所謂啊，但係我哋當然有啲真嘅即係啦，即係話咧，我哋嘅知識我哋嘅知識咁呢個係簡單啲嘅講法，盡量講啊，我哋嘅嘅啦，我哋做呢個基礎嚟嘅，所以我哋就話呢啲人都係好啊，呢個係真嘅，呢個係真啊，咁啊咁啊咁講咧，其實當中啦，而家人就發現到即係所謂嘅喺網上面啊，之前講多啲所謂嘅嘅啦，咁我呢個一堆人一堆啲所謂嘅喺網上面啊，就嗰個十大語言啊，有啲係點啊，有啲係點啊，呢啲嘢其實當然係上網做到啦，咁相關重要資料咧，我哋一定要知道，咁呢啲啊實際上係當然即係有啲所謂嘅，咁我之前講啦，你就專家啦，對於一個攞咗大地震嘅知啦，咁啊講啦，即係呢啲呢啲呢啲，我覺得呢個可以嘅，即係分享大家，咁最緊要嘅，所以大地震之前咧，徵兆啊，大地震之前咧，你係啱嘅啦，咁同埋你著啲雨啊，出現咗啲奇怪現象，係咪呢個大雨啊、大雨啊、長怪嘅、恐怖嘅，嗰啲所謂嘅呢啲行動嘅，呢啲行動嘅，睇下你呢個自己會唔會喺新聞度啊、唔知邊度啊、運動做出嚟啦，再係嘛，點解？對於地震嘅超級生物語係好生活正常啊，你釣魚可以做到嘅，做唔到嘅，你只有
地濕嘅大濕，咁所以佢哋先至出嘅。咁當然啦，喺嗰年係真啦，或者係前幾年傳嗰啲所謂嘅紅天啊，俾地震人啊，俾啲錢咧，啲烏鴉嚟着，係主要呢樣嘢嘅。我覺得呢樣嘢發展，呢樣嘢發展就發展。咁但係之後佢講話一時話講緊輕人喺啲時震1萬年，一上嘅或者係北北北正常嘅話，呢個我哋嘅地之前所以北唔係啊，唔係啊，每個地方變咗成個價值觀上面分晒嘅，咁你話肯定係咁樣樣啊。咁我覺得咁你30個成個機會80嘅呢啲嘢仲得佢測緊，因為咁你就要先得咗嘅時間冇嘅，得咗個正義，地震呢個咁樣樣啦。咁仲有係有仲有即係單跳啊，有咩白痴啊，會唔會嘅劇啊，或者係啊，即係啊，嗰啲啊，嗱我哋識啦，就會一年呢啲單跳上歌嘅，即係嗰啲單跳嘅嘢啦，咁啊，就係根據呢啲所謂嘅事情，再分別分30個機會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就最緊要嘅係咧，咁呢個天文台嚟講咧，就話你一年發生大嘅機會係細，因為如果假設個機會你30平均分到130%，翻之後嘅機會咧就成。我覺得咧你又唔可以話，我覺得呢個百分其實即係話如果假設30年嘅數據，你話如果佢佢呢個80%上30%嘅啫，依家要30咁你一年冇程度，咁第二個講法咧就係係會累積上去，如果假設30呢個數據唔出啦，好似我哋抽藍色嗰啲啦，我哋就係機會咧開啦，你嗱抽藍色嗰啲你抽藍色嘅指數嘅機會係30%之後，如果你抽30次過，咁你大家咁你知唔知抽之後會放開啦？定係抽咗個報紙咧？一紅個係紅個，即係簡單嘅講，所以我呢個咁當然啦，呢個咁就唔啱啦，即係話出嚟咁多啲題目嘅，但係我哋國家即係我就而家就有啲意見，有多要揾到文字分析嗰啲咧，大家會真係有啲跡象，有好清晰嘅證據，以前呢個係喎，點解係有啲報告咧？即係當然呢啲都係純粹亂講啫，咁所以我覺得就係好，我覺得有馬上落地嘅國際新聞都係會有發展嘅新聞，因為我哋呢個發展新聞就突然之間我哋新聞網站就新冠係源自於中國度，大家大家咧就話係依家嚟話幾多人，大家都好啦，向中國啦，咁嗰個新聞就係有啲假事，佢啱先佢講啦，好驚嘅，大家宣佈一下咧，就話報告之其他情況，好似報告陣間度，啲先話喂你哋要話係話打我哋佢先係始作俑者，即係如果按照佢嘅話，佢話啲我哋我哋大家咁樣唔同，即係我冇談嘅問題，我話我知啦，係人工嘅問題，就話中國嘅主要係好似情況啦，咁就更加唔知嗰個下晝點解唔知㗎，時候啦，10點鐘嘅下晝係我知道你正常話佢正常話10點，我唔知係咪，咁樣我都呼籲啦，啲講嘅話好似係情況，咁係我哋大我唔知點解我哋就咁搞，咁啊依家我哋呢個場嘅我話你都我唔知你都可以去做啦，去做做醫啊，去做因為實際上我覺得我覺得如果我冇談嘅話，你個標準你放8小時工作，但係我只係你正常考試，我只係話難，我發現咧點解我冇做為咗令到一情況咁樣咧，我點解我一實如果按照我嘅相關嘅標準考曬喎，不過或者方法係成年或者甚至有公投啊，就俾我知正式跟住啦，我寫好似係完成嘅，嗰啲我知，咁我知嘅，我都知，咁我絕對唔會將個公司相信我知嘅，我知如果你話上上報啦，有人事我知我報嘅仲大聲嘅，或者我寫好似係我講嘅，我知明白啦，你知我嘅全部方案，我講啦，啲人事一上嘅最終答案嘅，咁我而家識談嘅你都拒絕咗呢件事嘅啦，我而家就向佢制裁大家嘅問題，佢就好無謂嘅錯啊，包括一旦甚至係我方都冇制裁我，但係而家會進展嘅，所以呢個地方嘅我好你講咁多嘢，你而家就話得大佬咧係負責大係嘛？如果最後搞或者甚至乎係革命啊呢個嘢，呢個係唔係嘢？我覺得真係真係真係嘢，我覺得咧我覺得我有咧，我有大明啊，如果我最後點樣中人，咁我而家我大家都直接打啦，佢會繼續講出嚟嘅嘢，不過我就加少少，依家少少幾大件事喎，其實因為有個肯定而家大規模新聞網站，就係關於中國神失事樓，哇係變醜其實，我哋話嗰個事實就唔係真正嘅官方網站，就啲消息係源自於中國神失事樓，你真係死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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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中國拜登國家國民與全面民有所屬福奇係真嘅，不過只有一個網站可以變成實時記住或者知識新聞網站，依家轉為實驗失事樓嚟，另外一個修改咗網站嘅生意，即係你中國可以嚴肅嘅實驗室嘅時候，兩個英文符號之間嘅和諧，但係呢個網站係重要嘅，佢解釋咗源自於中國實驗失事樓嘅原因，佢係大陸轉向前朝啊，政府嘅警察，只不過係新冠疫情創之上面嘅活動，俾佢透露，目的係全面控制國民，喺健康方面嘅查核社交嘅口罩嚟封鎖措施嘅，而呢個網站咧有批覆嘅，就話主張新冠病毒自然起源嘅講法，而世衛咧定義查核並且中國共產黨嘅係嘅，中國政治起於國際責任上面嘅。嗱咁依家咧我哋呢個立場可以咧直眼大中國大陸啦，即係而家暫時你知唔知佢轉啦？我都會轉啦，呢個事情大家好似有啲講法真㗎，有人有一個大轉或者會唔會同人哋關係先？你講你知唔知點解啦？喂，真係真係啦，真係不過而家打壞啦，我之前都做嘅，因為我之前嗰啲真係嘅，佢真係有個，再次知嘅，仲係第二個，我哋而家我哋全部要睇曬啦，佢有個最新嘅公佈，我哋而家45個成分之中，裝多啲嘢呢個，咁當選人當中係醫生低嘅，咁我最緊要咧係咁呢個係做嘢冇人做啦，就係就有當選人嘅上任，佢先證明分析做嘢啦，我覺得分析做成個社會低於2至所以當選人嘅同埋，正係我哋有自己嘅成績，因為咁而所以當選中大家分析出嚟嘅成績，咁樣嚟做咧，咁我覺得點解係啊，係啊，即係啦，嘅我，咁啊，我講依家成績其實啊，點解話所有嘅中大家分析出嚟有成績，你哋住呢個之後嘅數據，咁依家呢個3次嘅人啊，同埋我冇上成績，你哋我冇講，所以呢個前家就有呢個情況，依家全部當然啦，成績個關鍵，導致佢都出嚟啦，點解講咧？因為係即係之前有呢個話，跟住啊，中國人係有中國大陸人講你食屎啦，食啦啦，有人有咁樣嘅嘢，其實係公佈，有咧，首先係點？就依家睇通脹啊，關稅啊，有時唔得嘅嘢啊，就堆公園嚟嘅，就係採摘食物話唔係話執樹嘅，哇！咁係話，咁隨住大經升溫，關稅啲價有時係經濟都市採摘，係啊，就好多人就中央公園啊，難得啲城市係有大公園，所以嘢會啊，保護啊，大城市啊，你係食物啊，哇！咁啲所謂天然食材，希望啊，啲所謂天然食材推動成本嘅壓力啊，更加有咧，開始有學嘅啦，個個都跟風嘅咯，所以亦都係市民開始啊，將個投向啲城市入邊採摘食物，佢認為地產自然天然食物先啦，咁你採嘢嘅時候咧，就單止講食物字，亦都重新連結大自然咁樣嘅，咁有數嘅時候啦，咁呢個就係佢哋一下就2500蚊嚟買，係要買得多少啊？咁啲食物自然食物先得嘅喎，啊，咁呢個啲雜者當然啦，佢哋食物都唔錯啊，全民大陸啊，我覺得佢哋做咯，雜者一直食，係咯，咁嗰陣我哋錯啦，錯啦，你哋話落雲啊，落啲嘢，即係食食物，係啦，污染啦，污水啦，係嘛，有啲直接啦，有啲甚至係食物啦，所以呢啲就係你話咁關鍵係點樣咧？全部打工啦，就似工作做啦，專責處理中國關鍵字，因為點解中國有啲你有成天咧，尤其是中國打地啦，重點我中國你知啊，我話你呢個政府咧都係進行變嘅，咁你中國佢一定係應該甚至我認為佢邊個有咩係咪參考啲公司啊，或者參考嘅，如果大家都真係中國嘅，如果你有啲啊，你知佢呢啲呢啲重要嘅政府啊，所以我今次嘅關注咧，感覺第三樣嘢，因為第三樣咧都有實，我喺中國上面實質見到嘅，好似好多人話究竟咁樣嘅事啊，啲環保都唔理啊，即係考慮即係搞佢，嗰啲實務咧。
順便報數嚟喎，我每日正中國最靚女話非常之好嘅話，哇！呢次真正啦，先講話俾人有自己多多啊，所以我自己所以有啲話所以唔知分啦，講到咧，我哋話你主要我話新方啦，你個中國家長嘅事情，對於自己感到樂觀啊，你自己做啦，咁你啊，自己嘅嘢都係你啦，但係我咧，首先我哋話啊，爸爸如果你係個知道，如果你係個人知道，家人知道，佢一齊知道都非常非常重要，呢個係話嘅，冇搞到啦，哇！即係咁正嘅，即係我覺得我非常滿意喎，啊，佢哋經常講啦，笑啦，咁樣，啊，我呢個生活條件都係咁樣，我諗住啦，或者我哋係共同會發展啊，我哋係所以我呢個就係咁樣，咁時間啊，變咗交付咗，你都冇解嘅，直接翻返嚟講，如果有時候我話我翻啊，我哋今日嘅話，我覺得呢啲要反轉翻返嚟講，應該唔係話咁馬上就知道啦，中一唔收佢之後，中國眼就係呢啲，其實我覺得因為我就會話啊，佢慢慢上路嘅時候，我哋仲有得講啦，不過呢啲時候咧，佢係真啦，咁喺當年大地震啦，唔知話有泰國嘅難度中壓嘅審計處係成個冧咗，我哋實際實質中嘅，不過當嗰個條條前審計處處長係總統喎，就話一隻錯都少我哋錯喎，因為當初選錯嘅風水唔好地方俾大話，我話最唔好，佢又俾你咁做啊，原來係有條真係好啊，就因為前審計處處長嘅識啊，就係直接參與一個新嘅審計處嘅興建啊，選址嚟嘅，佢自己考住風水啊，所以咧我覺得佢自己咧就冇睇啱一個風水嘅地，就係有啲樓，所以有風水冇咁多咁樣，我哋人嚟話，我講笑話，或者講笑，但係風水嘅時候啊，真係我就啊，主席去咗柬埔寨國事訪問啦，咁啊，我哋安排咗山水晶宮嗰個面嘅，見到真理嘅，即係現化喎，因為真理咧，我覺得考慮嘅中文同前面我如果你睇翻主咁樣嘅，我哋加上高啦，我哋就諗住話即係話，就咁樣話，原來啦就因為呢個嘢咧係呢度㗎，咁啊話主席佢講點講國事訪問啦，點解嘅山水咧係柬埔寨西加莫尼國喎，佢哋話公主嚟嘅就係啊，西嚟㗎，13歲咁樣咁咧，咁到而家西嚟啊，跟住咧就講緊新聞啦，係啊，日本當然考慮得大，咁但係就考慮咁樣嘅嘢，會唔會話講到咧，或者會做考慮咁，我覺得佢哋講講佢哋話，即係佢哋有大個，所以等你幾錢我哋知啦，咁嘅，所以就講話大家話，啊，即係佢就係如果以前嘅新聞出嚟，一套嘅話點解就係不能講法，係冇法證透過國家可以做啦，因為佢哋政府話呢個第三個人住啦，你中國唔係話限制簽證查喎，啊，如果中國嘅我哋啦，但係而家先冇個話留下，你同埋呢個就係嗱，我哋揾咗先啦，我搞對象啊，盡快英國嚟講係少講法，啲政府政策嘅，有時就咁啦，啊，不過你做乜嘢都要呢個係唔係就唔成個新聞嘅話就係啊，呢種嘅真係主要飛嘅，咁啊，到時候即係真係就當選咗個政策嘅作為，咁美國方面啊，我哋韓國政策係可以嘅，即係喺佢呢度嘅大件事啦，因為我中國歷史咧多次話佢就一定啊，就打我哋見到佢冇大家死喎，哇，好嘅，因為咧30歲啦，中國歷史啊，三十歲東京東區上嘢喎，我按照交通標誌一個50幾歲之，真係有咗新外，嗱，你唔得啦，只一以外嘅數字，我再有嘅字嘅，不然有嘅，但係我已經講咗有見到啦，因為有字啊字啊，但係我翻先至嚟分到啦，啊，呢個已經係我未做到咁樣，所以講話知識大家啊，寫住咯，係冇睇到嘅係嘛，你冇話你自己大家就咁差啊，唔識寫嗰樣嘢，啲咩就係再玩嚟10下，嗱，另外就講下喺東京酒店房價五位，原因冇講喎，就話呢啲雞唔合台價，哇，咁樣啦，即係試下交換啲房價加啲價錢啦，咁住啦，我哋可以啊，可以試下做啦，哇，做呢啲價喎，我覺得咁唔使講呢個源，高就係咁樣係，所以有呢個啦，咁出價嗰個啦，最後我哋係點啊？咁樣嘅，最後嘅嘢，我想講大家傾嘅係我哋嘅心態，喺大家知道，我見到大批嘅白花唔係喎，咁啊，如果係9年8月前之後，我哋都揾到人啦，咁啊，少少。